Hello 大家好，我係高飛，今日係2024年嘅10月25號。今日講少少疫苗嘅發展情況，因為其實有一個同學咧就俾咗一段新聞我，咁我覺得咧唔需要太過關心同擔心疫苗嘅嘢嘅，咁但係咧我都揾咗少少資料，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嗰個目的咧係話俾大家聽，嚟緊有機會發生嘅情況係點樣樣啦，同埋而家疫苗喺呢個世界上邊咧，其實係世人係點樣睇疫苗呢一樣嘢嘅。咁啊，首先要講一則新聞咧，就係呢一個 Moderna。香港就唔打 Moderna 嘅美國疫苗嚟嘅，呢間咧即係喺石頭爆出嚟嘅咁樣嘅廠仔嚟嘅咋，突然之間咧就走咗出嚟話整新冠疫苗，咁啊賺到盤滿缽滿，嗰個嘅股票咧就升到阿媽都唔認得。佢好大程度上邊咧係其實係有啲關係啦，咁所以咧就揀到佢就可以去做嘅。咁呢啲我哋唔深究啦，因為呢啲咁樣嘅陰謀故仔咧，即係你要抄落去咧幾多都有啊。咁但係咧最新嘅消息咧係話佢哋嘅產品咧就係唔好賣啦，即係賣嗰疫情嗰2年。咁去到而家咧，話跌咗90%生意啦。而家呢一個消息咧係2024年5月2號個，2024年5月2號。咁其實你都會覺得，有乜奇怪啫？咁唔賣得？你咪理。而家因為其實你要明白，所有出得街嘅新聞，俾得你知，其實係有目的，係有一個嘅姿態喺度嘅。唔出得街嘅嘢，你係會唔會睇得到？咁但係佢而家俾你睇，哎呀唔好賣添。咁啊或者係俾人咧拎出嚟講啦。咁呢個咯，呢同一間藥廠 Moderna， 哇，好有慈善心態。哎呀，真係好照顧關心啲非洲同胞啊！咁咧，佢哋曾經咧話要投資咧500億喺呢一個唔知幾多個千萬億萬啊，真係唔記得咗。話要喺肯亞咧拯救肯亞嘅同胞啊，即係黑人啊！咁咧就要去嗰度咧去開個藥廠係做新冠疫苗，因為佢哋真係冇咩創意，你搞第二啲嘢啊嘛，你搞乜 Q 新冠疫苗啊？咁咧就話咧，哎呀喺肯亞要腰斬嗰個計劃 cancel 呢一個嘅疫苗，哎呀都係衰咯，唔夠錢，哎呀真係唔夠錢，唔夠錢去做呢樣嘢咁偉大嘅關愛工程，即係咧諗住咧去非洲整個大嘅關愛工程，我去拯救非洲兄弟，突然之間哎呀拯救唔到啊，冇錢，係咪真係冇錢？你搵阿標機啊嘛，標機一撳個鐘仔就即刻落去，喂，快啲嚟打針咁樣，實唔會冇錢嘅，我覺得。即係你要做就一定可以做得到，不過有一樣嘢叫做自由意志，你都要啲人肯去排隊去吉先得噶。咁我嘅推斷咧就係都冇人去排，你就算抌錢落去做呢樣嘢，其實唔使死嘅，即係有錢佬，即好似500個 million 喎，咁啊500個 million。有錢佬咧，其實好似跌咗個5蚊咁樣樣，主要即係算得係啲咩？你萬億、千萬咁多個億，你500個 million 算得係咩事啊？但係我嘅估計咧係冇人肯去打，咁所以咧，都係費事嘥時間，費事咧搞大長龍鳳咧，冇人落得。
咁呢一個咧係另外一啲消息，係另外一啲嘢嚟嘅。但係我覺得咧，即係你將個拼圖砌埋去，你大致上知道咩事。就係咧，哎呀，真係呢啲大藥廠啊，冇良心啊！冇良心咧，一個可以拯救生命嘅疫苗咧，佢哋唔做喎。人哋明明可以拯救生命，哇，可以救好 Q 多生命，不過唔做啦。咁佢係救咩生命咧？就係話有 TB 菌嘅。其實 TB 菌咧喺某些嘅嗱，我就唔相信咧咩細菌啊成日，其實純粹咧都係malnutrition，即係唔夠食，營養唔夠，咁啊搞到病啦。咁咧係最多係衛生情況差，咁你係咩病都得噶啦，即係你咩菌都得噶啦。你病咗就自然多菌。咁啊話嗰隻 TB 菌咧可以打個針咧就可以咧，哇滅絕晒呢一隻嘅細菌肆虐啦咁樣樣。咁咧唔做，哎呀，因為衰啊啲藥廠冇錢賺就唔做啊，做啲更加有錢嘅嘢。咁佢又唔係話更加有錢嘅疫苗喎，佢話啲藥廠，哎呀，即係 life saving vaccine 唔做啦，咁咧就去咧諗住揾大錢啊，揾第啲大錢。藥廠揾大錢其實就一啲唔奇啦，即係都唔係新聞啦。咁但係咧係乜嘢其他揾大錢啊？真係唔知喎。咁啊，暫時嚟講咧係，總之就係話，唔做嗰個疫苗生意。咁呢一個咧就係跟住我就要話俾大家聽咧，係而家打疫苗嘅情況係點樣樣。咁呢一個係世衛嘅對於佢哋而家講緊嘅疫苗接種率嘅一啲嘅最新消息。咁呢一個網站咧，呢一篇文章咧就講到咧，第三針嘅呢一隻咁樣嘅 diphtheria 啦、tetanus 同埋 pertussis 嘅疫苗咧，喺2023年就84%。咁咧就跟住咧就話 measles 麻疹嘅疫苗咧，2023年咧就83%嚇。咁咧就比2019年咧嘅86%咧係明顯咧就下降咗。跟住咧就話咧子宮頸癌疫苗咧就係有上升度嘅。咁呢個黃熱病嘅疫苗咧就係50%，就係佢哋希望可以去到80%，但係只係得50%。喺呢一段嘅報道裏邊咧係有比較 mix 嘅情況，但係咧都有跡象顯示咧特別係麻疹啦，咁佢講到咧嗰個接種率咧係開始下降，或者係明顯比起19年係啱啱爆疫情咧，個世界某程度上面都好似咧正常運作咁噶嘛。即係你又驚啫，咁但係有一啲世界或者有啲國家咧係仍然係運作緊，喺佢哋嘅世界咧就嗰陣時都係照接種疫苗啊各樣，咁而家咧就話低咗。咁咧亦都有提到咧喺篇文章裏邊咧，原來有一樣嘢叫做疫苗2030嘅 agenda，immunization agenda 2030。咁呢一個咧就係講到，因為佢咧我睇咗幾篇文章，即係簡單講，我睇咗幾篇文章，我發覺咧，咦，佢哋自己講話而家疫苗接種率下降緊，即係基本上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喺各個方面下降緊。哎呀，唔係幾好。咁但係咧，我亦都揾到咧，係佢哋原本嘅計劃咧，係話2023年咧要咧冚家打 Q 晒你老味。2030年咧，佢哋希望咧係全球8-9成嘅地方打晒。佢哋嗰個講法係，哎呀，我哋愛護啲小朋友，哎呀，真係咧要努力要打到有8-9成啊！到時咁你就記住咯，而家係幾多年啊
而家2024，仲有6年時間，佢哋咧個目標咧係2030年咧就要你冚家打 Q 晒你老味，就唔好走漏眼啦。咁佢哋咧當然咧有 set 咗咁嘅目標咧，嚟緊呢6年咧肯定都有嘢搞噶啦，即係咧你就預咗咧有個咁樣嘅事會出現嘅，咁啊好得意噶。佢哋最主要咧搞嚟搞去咧，佢有幾個大方向嘅，就係你打開嗰啲想打啦，但係咧其實咧有幾樣疫苗咧，佢哋好中意嘅，就係呢個嘅 influenza 啊，咩 A 價咩 A 咩 H 咩價咩價咩價，係嗰啲嘢，我覺得咧，我講到咁甩咳咧，係其實我都唔係好知佢哋噏乜，但係咧唔 Q 使理佢，亦都唔需要知，即係佢哋嗰啲咁樣嘅嘢咧。肯定就基本上係毒藥，咁我唔會有興趣，咁亦都冇興趣去鑽研佢哋嗰啲乜價物價。但係佢哋咁個策略啊，或者個做法啊，就係打呢啲嘅流感針，好重要嘅，即係喺佢哋咧唔係亂嚟㗎，即係有個計劃㗎，做開嘅嘢要做啊。咁咧 BB 仔你6個月打 Q 晒，你好多都已經咧係。又抽筋又成又成噶啦，咁嗰度咧搞掂咗一堆噶啦，即係嗰啲繼續做。但係你大咗之後，哇！你強壯，你阿媽照顧得你好，大個精精靈靈唔得噶嘛，咁咧就要咧繼續拍你，繼續拍你，每年要拍，每年要拍，可以拍咩啊？流感咯，流感就係佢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策略。咁咧。就唔知點解咧，係咁係關心你個子宮頸嘅，屌你子宮頸嘅男人都要打嘅，我唔知男人個子宮頸喺邊一度啊，咁啊即係佢哋有佢哋嘅講法啦，嗰啲又係無稽嘅笑話，我又唔會理嘅，邊咁得閒理埋佢哋咁無謂嘢。總之男女都要打子宮頸癌嘅疫苗，男人都有噶啦。嗰樣嘢係重點要推廣，咁嗰樣嘢咧，而家接種率係唔理想，因為咧初推出嘅時候真係死好 Q 多人，又抽筋，真係嚇驚咗啲人。咁啊，但係死谷爛谷啦，真係喺啲極權國家嗰度，好似香港咁樣，咪谷 Q 佢咯。咁總之咧就係個個都要打，咁即係話流感、子宮頸係佢哋重點要推。咁咧嚟緊嘅日子咧，好嘅唔好嘅咧，佢哋都想去打。而家咧係有機會咧想推下，睇下搞唔搞得掂啦。即係啲人驚唔驚啦？想吹下，哇！新冠又嚟咯，不如拍支加強針咧。咁新冠疫苗咧就唔係唔想推，但係真係唔係咁易推，因為啲人咧見過鬼都怕黑。咁又話咧係食藥嗰種咧，哇大生意啊，哇應該好多人會要啊！即係佢哋初咧打針，但係後來咧話發明咗隻可以食落肚嘅藥丸，咁咧就副作用冇咁強喎。咁但係咧其實咧都係屎得噶啦。咁但係又似乎唔係好賺錢。如果好賺錢嘅咧，就新聞報導晒個股票係喺度火箭升噶啦。如果唔係嘅話，其實可能咧嗰隻食得嘅新冠藥咧，可能都可以收埋，即係唔知掟埋一邊啦。香港政府實係買咗好多嘅咧，呢個我冇研究啊，但係你得閒研究下啦。應該都愛嚟填海噶啦，冇人會得閒去食。當然啦，傻佬總會有嘅。嗱呢度寫明啊 decline in vaccination， 即係題目都寫啊。即係咧已經咧係好冇面噶啦，咁24個月嘅 BB 啦，少咗打針，咁細路仔，哇真係好唔公平啊 ！inequities， 哎呀真係唔乖啊！你哋點解咁唔關愛啲 BB 啊？2020出世至到2021年出世嗰啲 BB 打針打少咗啊！打針打少咗，哎呀，我哋要關愛下佢哋先得啦。呢個又係啦，
全世界嗰個嘅打針嗰個嘅情況咧，停滯咗 ，stored 啲飛機咧飛下，唔知個承托嘅力唔夠咧就唔喐，喺個半空停一停，定一定嗰個叫 store， 好危險嘅，因為定一定咧就會跌落嚟嘅。咁咧疫苗咧就話 stored， 咁佢跌唔跌落嚟咧就睇情況，即係睇下啲懵丙咧，即係打完針仲唔怕黑嘅，仲要排隊去打咧，即係其實咧真係冇乜邊幾個民族咧嘅人咧咁 Q 戇居咁 Q 蠢，但係總有蠢人，總有傻人嘅。啊，我哋香港嗰個 YouTuber 咧打到第6針啦，聽聞講仲唔死得，唉，我都唔想佢死，即係見睇佢咧其實幾有娛樂性。呢一個咧就係類似啦，真係咁就話，哎呀呢個頭先講啊 DTP 嗰隻疫苗啊，哇真係呢一個咧而家停滯咗喺84%，咁咧唔係幾好，即係唔可以上升到去90%。咁但係咧就話呢一個好有趣，話越嚟越多細路仔咧連第一針都唔 Q 打，呢個第一針都唔 Q 打嘅細路仔，即係呢隻 DTP 疫苗咧人數上升緊啊！講到呢度咧，其實就係好消息咯，即係啲人咧，啲父母都醒目啦開始，但係咧即係嗰個唔肯打針嘅數字上升緊，但係我覺得唔夠多咯。咁但係呢個係一個開始，某程度上係一個拐點。嗱，見唔見到啊 ？HPV 疫苗係佢哋重點推介嘅，哇，幾有成績。2022年咧得20%肯打，而家多咗7%傻仔咧就俾啲細路去打，咁啊。但係你諗下，都係得27%啫。但係佢哋咧就拍下手掌，哎呀，多咗人好打，嗱，多咗人打啊，你都打啦，越嚟越多人打噶啦，快啲排隊啦。但係其實嗰個數都係27%，即係咧有70%以上嘅人咧唔制唔肯打，即係其實即係睇你點講嘅啫。即係同樣一個結果，你可以話，哎呀，好好啊，真係，哇！你唔知咩？而家越嚟越多人打 HPV 疫苗，認為佢咧可以保護到你個小朋友，你仲唔快啲去打？你咁講又得，你又可以話，哇！你仆街啊！你70%都冇人去打㗎，你個傻仔啊！即係咪做嗰2成7啊？走去打針咁戇居啊！真係3成都冇啊，傻仔！又得，同一啲數字睇下你點講。跟住咧呢個又係，哎呀，真係呢一個嘅流感係啦，流感即係我講過啦，即係佢哋好中意咧推流感噶嘛。而家流感打針嘅情況係點啊？嗱，就係咁樣啦。2018-19年嘅時候，6成3嘅細路同埋45% 係大人，即係咧疫情之前。新冠疫情之前就有6成3同埋4成5嘅人打，最新嘅數咧係輕微咁樣下降，即係咧少人打咗流感針。喺醫護嘅人之中咧，嗰啲專業人士嗰啲職業喺醫院啊或者係嗰啲老人院咧照顧老人家嘅嗰啲嘅護士或者係照顧人員嗰扎嘅專業當中咧，喺2022-23年咧有80%嘅人咧係打咗呢一個嘅流感針㗎。咁咧喺私人嘅院舍咧就係有4成7，即係喺啲大嗰啲咧就有8成啦，細嗰啲私人嘅咧就有4成7。但係咧，佢寫到咧，你真係要睇幾次先睇得明。佢話 up to date， 即係 up to date 係點咧？係17% 同埋23% 啫。哇！啲大醫院嗰啲咧，見得死人多啊，可能嗰啲醫護人員啊，哇！仆街唔打啦。
應該係曾經咧有一大堆人俾人炒咗魷魚嘅，咁咧就係話唔肯打新冠針，炒 Q 咗你。但係後來咧過咗啦，咁啊跟住咧又請翻，咁啲人咪知道，妖流嘅，妖唔 Q 使打啦。咁咧得而家由81變咗17，呢一個係唔係講緊普通人，係講緊做嘢嗰啲護士啊，或者係嗰啲嘅 care home 嗰啲嘅員工。打咧就少咗好多啦，咁呢一篇嘢咧，哎呀，真係好危險啊，唔打針啊，佢哋咁啊，我哋要諗下計先得啦，諗咩計啊？有咩計好諗啊？咁其實咧，亦都有呢一個係2021年啊嚇，2021年咧，其實早期有人咧質疑，哇，逼人打針都唔係辦法噶，呢個係一個道德問題嚟嘅喎，咁啊。其實咧，逼人打針，夾硬啊霸王硬上弓咧，好似強姦人咁咧，就基本上成功咗，強姦咗，有好多人咧都走咗去打。但係而家咧打完嘅過程有好多人發聲啊嘛，即係發覺，哇你唔得噶喎，你咁樣樣唔道德喎，有好多嘅問題。譬如話有啲文章就話，你硬咧搞有疫苗又呢一個 passport。行唔通嘅，即係呢個就好多社會上面嘅反效果嘅，唔得嘅。有好多呢啲聲音，呢啲咁嘅聲音咧，某程度上面咧，係導致到咧係少唔係咁多人咧係中意或者係同意咧你咁樣去逼人打疫苗。嗰個整體嗰個情況咧係有咁現象啊，就係咧少咗人會好似以前有咁多信任，就咁就排咗去打針。但係咁咁佢哋點做咧？咁啊，我亦都睇咗一啲新嘅資訊咧，就開始就出嚟講啦，就係話咧而家咧嗰啲嘅呢個就係嗰個同學咧嘅關心嘅地方，就係話而家咧就話。其實最衰咧，啲人咧都係亂講嘢啦，亂講嘢搞到咧冇人信疫苗啦。咁樣我哋咧就要喺嗰方面做嘢噶啦，應該即係暗示就係即係我哋呢啲咁樣嘅咧出嚟講嘢咧，越嚟越難發聲噶啦，因為佢哋會準備咧收網。譬如話好多 fact check 嗰啲咧，都而家會講話，哇係啊，好多呢啲嘢疫苗嘅錯誤資訊，搞到多人死咗。佢哋直情係咁講嘅，即係咧 excess death 咧有2800個人咧，真係因為呢啲咁樣嘅錯誤資訊就死咗啦。咁啊，令到咧唔知幾多百萬個人咧就係有懷疑，就唔肯去打針啦。咁呢樣嘢其實一早都知啊，只不過佢而家係寫咗出嚟，就即係差唔多係向你宣戰咁滯啦。咁但係我認為咧，以我哋嘅背景咧，或者而家我哋嘅做法咧，唔大影響嘅，都係嗰句咧，即係唔係好招搖嘅話咧，我哋仍然可以做到嘅。特別係而家我係喺外國咧，咁我唔係去同英國人宣傳嘅話咧，佢基本上咧都唔會理我。咁我而家同翻我自己啲同胞去講啫嘛，咁影響唔大嘅。咁但係咧，就係你要明白啦，就係佢哋而家就第一個問題就係有幾個深遠嘅影響嘅。我成日都會講嘅，疫苗嘅生意咧開始唔易做噶啦，因為咧係有一大批人知道大鑊，亦都呢一批人咧係逐漸多，咁所以咧呢一個長有長做嘅概念咧，可能係唔 work 噶啦，即係以後都唔會 work，因為我立過揾唔翻啊，就係話將來咧喺衛生，即係公共衛生嘅策略方面咧，就要喺邊幾方面要做，但係疫苗呢樣嘢咧就似乎唔係喺佢哋嘅首位啦，即係認為咧公共衛生咧如果靠疫苗咧可能唔得，因為如果講得呢句有兩個重點嘅，一個咧就係你逼人都冇人，因為啲人唔肯去打啦。第二咧就係
多咗專業嘅人士咧出嚟質疑嘅話咧，其實呢一個雞棚咧可能咧搭唔成。咁我就期望住咧，就好似香煙嘅故仔咁樣咯。今時今日我哋個 Q 個都知道食煙唔好啦，但係咧50-60年前咧食煙係即係神父又食煙，醫生都食煙噶嘛，一路同病人傾偈就一路啜嘅。你睇下啲粵語殘片，當年係唔覺得食煙有問題噶嘛，咁而家就知道哇大鑊喎，真係 cancer 喎，整幾單官司咧，真係罰到佢老尾就怕。咁你亦都見到標機啊各樣，而家係多咗人咧小丙佢嘅，即係多咗人咧係攻擊佢。咁呢一個現象係開始會有個拐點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哋亦都唔會就範，即係盡量都會係喺呢6年裏邊，2024年至到2030年呢一段時間盡做咯，冇嘢㗎，都係嗰句盡做，就係盡量去鉗制資訊嘅發放啦，跟住咧係講多啲咧疫苗好啊，疫苗好啊，咁啊睇下究竟人類咧，即係以一個整體咧，仲受唔受落呢樣嘢？咁啊睇啦。咁如果唔受落，咁冇得玩噶咯，即係要用第二啲方法咧嚟去控制人口。咁佢哋實係有 plan A、B、C、D、E 嘅咧，即係唔會咧話呢樣嘢行唔通咧就唔喐啦。咁唔會嘅，大把方法啦。咁遲啲會出啲咩招啊？唔知啊，鬼知咩？但係基本上咧個情況咧係暫時係見到，唔係咁順利。佢哋咧唔係咁容易咧就將疫苗呢樣嘢咧嚟緊咧就咁隨便咧就壓落嚟。你見到猴痘就知啦，講 Q 咗咁 Q 耐，即係講嚟講去都係炒嚟炒去，成日話可能。而家香港真係好搞笑，海洋公園啲馬騮死啊，跟住咧又講一大輪陰謀嘢，咁真係，唉，完全係唔 Q 需要理啊！即係呢樣嘢，只不過咧係你見到佢哋咧唔會咧就坐喺度，哎呀認輸啦，唔做又唔會喎，佢哋咧就係不斷諗計，就間唔中揾阿譚書記出嚟咧就講下，哎呀，即係呢幅相咧，阿譚書記係好新㗎，即係10月19號啊，呢個同學咧掟出嚟，我揾唔翻呢段嘢，想揾翻呢一段嘢咧就唔容易喎，咁直頭係話呢一個嘅我哋呢啲，哇，真係搞到人哋死啊！哇，呢樣嘢真係呢個指控好大嘅。咁嚟緊咧，可能嗰個嘅壓力咧會大啲啦。咁睇下佢哋點出招啦。咁我就一啲都唔擔心啊。我講我嘅嘢。咁好啦，咁今日講到呢度，有機會咧再分享一啲其他資訊啦。好，拜拜。